夜晚11點幾嚟到莫斯科嘅 Metropole， 即係大都會酒店。呢個酒店咧好經典，頭先我大堂見到好華麗。最重要係咩啊？最重要係咧嗱，俾大家睇下呢個房先嗱。雖然咧佢係個舊建築咧，佢翻新咗噶啦，所以都即係佢唔係豪華咯，但係佢係幾四正正嘅。咁你幾間房咧？哇！房間裏邊有水晶燈啦，有靚畫啦。呢個咩嚟㗎？哦，時間、濕度。之後咧，張床 OK 啦，咁咧呢啲其實咧，即係佢唔係好豪華，但係好 classic。點解咧？當年咧列寧啊，就喺大都會嘅房間開個窗，對住個廣場。呢度唔係對住廣場，就對住啲人講演講，同埋甚至當年毛澤東就喺呢個大都會酒店裏邊去宴請翻呢個嘅斯大林。今日我就有緣喺呢度住咗落嚟，不過只係1萬咁多啦。